美國嘅奧克拉荷馬州個25歲喺71當夜班嘅女店員，佢獨自面對一個要威脅斬咗佢個頭嘅暴力男人，佢攞槍自衛，成功保咗一命。結果呢，警方話佢係完全合法嘅正當防衛，但係公司呢就因為佢違反禁止攜帶武器返工呢一個規定，直接將佢開除。呢個究竟係啲咩邏輯嚟嘅呢？如果係你要一份工啊，定係要條命呢？今日我哋就會將成件事話俾你聽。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真相首期。主角叫做迪里亞德，佢係一個單親嘅媽咪，有3個嘅小朋友。佢一個人做夜班，工作嘅時間係由晚上嘅11點直到朝頭早嘅7點。佢喺呢間嘅71咧工作咗超過2年噶啦。嗰一晚嘅凌晨，一個59歲嘅男人肯尼斯，佢走入鋪頭入邊買咗一堆嘅零食，攞咗一張100美金嘅紙幣出嚟。迪里亞德一睇咧就知道嗰張係偽鈔嚟嘅，佢就提醒對方：喂，你呢一張係偽鈔嚟嘅。結果肯尼斯咧就當場惱羞成怒，佢就話：我要斬咗你個頭啊！跟住佢就四圍掉啲貨品。迪里亞德喺無計可施之下咧，就唯有撳咗嗰個警鐘。肯尼斯知道咗之後咧，就直接衝入去，勒住佢條頸，將佢成個人拖出去收銀台出邊。喺千鈞一髮之下，迪里亞德唯有向肯尼斯嘅腹部開咗一槍。肯尼斯中咗槍之後咧，就即刻逃跑。佢自己報警，送到醫院求醫，之後咧就被捕。經過警方嘅調查之後，迪里亞德咧係100% 正當嘅防衛。根據資料，奧克拉荷馬州咧有一個就地嘅防衛法。當你咧合理相信自己咧即將面臨死亡或者會受重傷嘅話咧，可以直接使用致命嘅武力。警方明確表示，迪里亞德咧係完全合法，冇任何嘅刑事責任。肯尼斯咧去面對住用假鈔、恐嚇、毆打呢啲嘅罪名被捕。但係睇翻迪里亞德，佢公司點樣回應呢一件事？結果係相當之出人意表嘅。3日之後，71咧就炒咗迪里亞德，因為佢話迪里亞德違反咗公司禁止攜帶任何武器返工呢一個規定，立即解僱。呢個規定甚至連防狼噴霧咧，亦都係唔准許嘅。迪里亞德就講啦，鋪入邊咧又冇保安，夜晚咧就只得我一個女仔喺度，我帶槍只係為保住條命翻屋企見我3個仔啫。佢補充話，我可以冇咗份工，但係唔可以冇咗條命。佢目前喺網上邊發起眾籌，因為突然間失業，3個細路咧要食飯。佢接受訪問就話，如果咧有人要你條命嘅話，請不惜一切要反抗，你有權利咧活落嚟嘅。佢仲補充，我一啲都唔後悔嗰一刻開槍。荒謬嘅係呢個世界竟然話保護自己係錯嘅一件事，要被開除。